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國金交易所嘅時間呢，就到咗星期二㗎啦。咁喺星期二嘅時候呢，咁我哋好開心啊！今日呢就有新人上場啊！咁就會係呢Storm Harbour 證券嘅高級合夥人兼亞太區總裁啊張忠永先生㗎 Walter 㗎。咁其實呢，阿 Walter 因為第一次上嚟啦，咁所以要介紹少少啊佢嘅 background 㗎。咁佢其實呢，就喺一路都喺財經金融界入邊呢就做嘢，咁主要都係喺國際嘅銀行方面咧就做嘅，咁佢包括就做過呢個蘇格蘭皇家銀行啦，亦都喺星展銀行啊，同埋荷蘭銀行方面咧，亦都服務過嘅，咁有好多嘅國際投行嘅經驗噶，咁但係咧最緊要係因為佢咧喺近呢幾年啦，咁主要都係喺內地方面咧穿梭嘅。咁其實佢有好多好寶貴嘅，唔單止係投行方面啦，亦都係有呢個內地嘅經驗咧，可以同我哋分享翻嘅。咁趁阿 Walter 開聲之前呢，我就好快望一望啊，因為道指期貨方面呢，亦都係跌幅係擴大咗㗎，就跌緊69點嘅，13,098點啊。咁仲要咧睇埋啊，咁而家暫時咧 S&P 嘅 futures 咧，亦都係跌緊7點嘅，跌幅係有0.5%， 1396點嘅。咁至於呢個金方面嘅情況啦，咁其實都要睇埋嘅，因為咧個金呢幾日咧其實都跌得幾多，咁亦都咧喺呢一刻中咧係再度跌穿1650嘅位置㗎。而家做緊係紐約金1646.9嘅，美元一盎司跌緊20.4，紐約期油方面咧居高不下嘅，106.77美元一桶嘅位置跌緊1.3毫二，咁美元係威係勢啦。今朝早喺亞洲時間嘅時候呢，歐元對美元呢係曾經上過1.32嘅位置，咁而家緊頸呢就跌穿咗嘅1.3193噶，咁仍然係一啲都相對嚟講都近排啦幾高嘅位置。咁至於歐元對日元嘅 cross trade 方面呢，交叉盤啊，咁亦都係升穿咗呢個109嘅位置啊，咁就係上到去啦110.42嘅。咁啊 Walter 好開心啦！咁今日係啊，第一次咧就同你合作咁就即係話介紹咗少少關於你嘅 background 啦。咁就講到呢個內地有好多嘅經驗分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喺你早嚟期間咧，我哋喺傾偈當中咧，亦都係你有好多體會喺內地方面嗰個感受。我估係好多人參與其中一個啊，咁我係一個 data point 嘅，咁肯定唔係專家。但係因為其實有好多時做生意嗰度嗰個位置咧，唔係我哋一般普羅大眾可以睇到嗰啲情景嚟噶嘛。係。我其實套用翻我一個舊老闆講啦，我估即係喺大陸做生意咧。嘅體驗就係點講咧？就係個參與感就好強啦嚇，個成就感咧通常都好低。係。咁 even 我嗰陣時即係我搵呢個 portfolio 嘅生意，咁有啲係大學生意啊，或者有啲係啲譬如話融資嗰方面啊，或者資本市場嗰方面。咁另一邊咧就可能係啲好似 dealing room 嘅生意，好多時候都要搵啲係所謂 cash cow，即係搵好多錢嗰啲去養住大學個生意。大學個生意係一個投資啦，好多時候嚇。咁肯定都有收成期嘅，收成期通常都未想象之中長啊。係，因為始終喺內地方面即係講嗰個人脈關係咧，其實全球做生意都係要講人脈關係噶啦。咁但係特別係內地方面咧，呢樣嘢係比較重視啲咁啊係。係同埋呢樣嘢我突然之間諗起有兩個 angle 去睇嘅。第一就係人物關係，就係話你嘅對手問題就係你嘅對手成日都會調你可能嘥咗個時間去培養一個one to one 嘅關係，咁但係如果佢一旦佢走咗之後你又重新嚟過。呢啲我估好多係做大陸生意啲人覺得一個好令人苦惱啊嘛，非常苦惱嘅嘢啦咁
另外有陣時我都設身處地去從佢哋角度睇，就係話究竟佢哋點樣睇香港人咧嚇？我曾經聽過一個 comment 係 come from 一個大學嘅客啦，咁佢就話：我就算貪啊，我都唔同你貪啦。你貪咗之後有咩事你就走不坐直通車翻香港。我就可能要入巡城監獄，我貪都揾過我一齊入巡城監獄嘅人啦。呢樣嘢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幾公平嘅意見嚟嘅嚇。咁你正話提過咧，呢個人物關係其實係一個好昂貴嘅負擔啊。咁即係幾深體會喎，呢個真係。係嘅，我估，但係譬如話我哋立足香港咁啊，如果你話從一個商業角度啊，我都譬如史密夫先生咁樣，佢就可以 afford 得起話，我真係唔做大陸生意啊，我已經上晒岸啦。如果我喺大陸嘅參與純粹係一個慈善嘅投資咁樣嚇，但係大部分嘅香港，包括好多大孖沙都仲仍然都係好 active 咁喺大陸做生意。咁如果你話喺大陸做生意嚇，你唔投資就我會呢個係一個當係一個已出之物嘅支出嚟㗎嚇。係，因為我記得我同有一個喺內地方面做生意嘅朋友咧，都有講過，其實好容易啫嘛，俾錢啫嘛，咪俾咯。跟住佢喂，你知唔知要俾邊個？你知唔知俾邊個？仲要俾幾多？你知唔知要點俾先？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要培養翻嚟嘅，係。仲要係俾下嗰個人突然間唔見咗，你要俾第二個，咁俾邊個啊？又是俾邊個？其實肯定係嘅，送禮都係一種學問嚟嘅。我知道城中有啲富豪咁啊，佢可能有一個秘書係專責負責喺過年過節點樣安排送禮嘅，佢咪要送得幾平均咁？亦都 depends on 嗰個市吹緊邊個關係嘅市價咁，值錢啲嗰啲關係，講完要送個禮要厚啲啦。呢啲直情係一門學問，亦都係要花功夫去安排。絕對係啊，係啊，因為仲要咧有一啲傳媒方面嘅朋友咧，專走大陸必嗰啲咧，咁我曾經聽過嗰啲咁嘅朋友，即係如果上到去咧要做即係啲比較重要嘅中央工作嗰啲會議啊嘅時候咧，佢哋係永遠都係兩個篋㗎，有一個篋咧係成個篋都係啲小禮物，唔係直接俾個男方，係俾男方身邊嗰啲女士㗎喎，係。咁其實亦都講緊好多呢個唔係一個貪嘅純粹一個貪嘅概念啊！即係呢一個係一個禮貌嚟嘅。我以前亦都請過啲外地嘅同事，咁佢哋都會依時以後嗰啲禮物可能唔係一定好貴，但係佢覺得咧喺一個人情上係啲絲巾啊、小香水板啊，但人哋就覺得人哋就會感激你個心意喎嚇。我估喺大陸做生意，即係溫情牌仲係有佢一定嘅效用嘅。咁所以咧，其實Walter 佢咧唔知係咪即係佢係一個好謹慎啦，睇得出，同埋係一個我肯定唔係一個好謹慎，好係咩？你係而家保持唐型嗰格嚟㗎。我啲口齒唔伶俐，就同阿唐生有得互相不相伯仲。都唔係喎，你個唐生好多喎，起碼你而家 on air 都好流利。抄完係咁嘅。其實點解我話阿 Walter 好謹慎咧？咁第一咧，佢叫我唔好叫佢張生，叫佢 Walter。跟住第二咧，上次係啲某個地方嘅知客先叫我做張生。係咩？咁我唔係啊 Walter 你好啊。咁就同埋我做阿水咁都 OK。唔得，呢個我叫唔出，我通常係叫恒生嗰個，我哋背後啊叫恒生嗰個公關咧就好叫水，因為佢又係 Water， 不過佢多個 L 啊。咁就同埋咧佢好勤力啊，佢做咗功課啊。之前晏晝嘅時候咧已經 email 咗俾我。咁其中真係其實都花咗我5分鐘嘅，冇咁誇張。不過將我其實我嘅興趣係寫稿嘅，我中意寫稿嘅嚇。OK。咁所以我係 regular 我都有寫稿嘅嚇。聲音嘅傳媒或者係即係上鏡嘅傳媒就唔係，又或者 Promedia 嗰邊就唔一定係我嘅興趣或者我嘅強項啊。但係寫稿我係中意，咁所以都將一啲舊作同阿 Sandy 分享咁樣，或者可以如果揾唔到題材，可以揾啲舊作嚟做。絕對揾到題材㗎。我要再重申一次咧，喺呢個國金交易所開節目之前咧，阿 Q 都問過我2個鐘每日咧，你都要講2個鐘嘅時候咧，仲要係日日唔同嘉賓。雖然星期3可以唞唞咁。有冇咁多嘢講啊？有㗎，係唔驚㗎，係咁就同埋你如果係有一啲題目係舊作嗰度咧，係有
值得去同大家分享嘅地方咧？其實你可以有冇擺上網啊？可以我哋有嘅Facebook 方面咧，我哋有個國金交易所嘅網頁，我哋可以打上去嘅。好啊，我有個 blog 嘅，但係我啲 blog 就即係 depends on 我幾忙，我就冇 update 啦。但係啲舊作都有喺嗰度嘅。係好啊，咁Water 其中一個題目咧。咁點解我一開波嘅時候咧就好強調咧佢有呢個內地嘅經驗，因為佢其中一個題目咧就係話，因為中國未來咧就即係無論係國內同埋國外人對中國啊個睇法係好唔同嘅。咁佢其中 call 咗一個咧就係只緣身在此山中啊。係啊，其實都做咗即係成廿幾年銀行啦，咁。亦都喺唔同地方工作過啊！香港同中國就亦都因為血緣嘅關係有個感情嘅因素。我亦都試過喺新加坡工作，咁嗰陣時咧就啱啱係其中有一年就係、如果有啲觀眾有咁嘅年紀仲記得就係97、98亞洲金融風暴嘅。咁你知如果仲記得亞洲金融風暴嘅崩堤咧，係因為點解咧？係因為泰伯啊、泰銖俾人衝擊。咁其實喺正式崩堤之前呢，海外同埋海內啊，希望我得眼咁大家聽得清楚，就即係 onshore offshore 嗰個睇法咧，對於泰銖會唔會脫離一個所謂一個掛鈎啊嘅睇法係好相差好遠嘅。咁有陣時間覺得好似佢國內意見係好似喺個上風嗰度，有陣時又調翻轉頭。真相其實就而家事後睇，好難話邊個啱邊個錯啊！咁結果係崩咗堤嘅。結果即係如果你話內資嗰陣時，譬如話由高盛開始都發覺啲研究報告啊，就話泰銖其實保唔到啊！咁呢個都係一個結果嚟嚇。咁我嗰陣時都覺得好奇怪，點解onshore 同 offshore 睇嘅事情可以分別得咁大嘅？咁譬如講翻中國咁啊，如果好短或者好 technical 咁睇，如果你仲記得係個3-4個禮拜前呢，人民幣個喺海外嘅價錢呢，其實係跌咗嘅，但係中國嘅我呢邊嘅 fixing 嘅匯價呢，仲係升嘅，即係我人民銀行都想做一個信息出嚟，就係話大局係由我決定嘅，唔係理得海外啲炒家，因為嗰陣時海外其實好多炒家，而家都仲有，我哋炒人民幣會跌嘅嚇。咁但係中國政府就俾一個好強硬嘅態度，就我要佢升，佢就會升啦。點輪到呢班人話事啊？咁呢個係一個小事情，如果睇翻大事情就係話睇翻成個經濟啦嚇。海外其實對中國大部分嚟講係幾悲觀下嘅。係。咁但係調翻轉頭咧，如果你喺上海或者喺北京，甚至喺3、4線城市，你就未必感受到嗰個悲觀情緒會點樣嚟啊！但係其實係接近，甚至乎係接近內地嘅地區咧，例如香港啊，好多都係好樂觀嘅喎，係即係會覺得其實內地都係主要行政策嘅。咁要行政策嘅時候咧，其實個市跌你唔托咯，個市升到輕輕合你咪撳咯。係啱嘅呢樣嘢，我估中國賣亞洲仲係一個政策市啦嚇，但係政策我唔覺得要 A 股升20% 係國家政策或者國家政策嘅首要即係嘅一個目的啊。我估維穩就大家公認維穩係重要嘅一個目的嘅。咁維穩得嚟係咪包含咗打牛市咧嚇？咁如果你話維穩係嘅其中一個衍生出嚟嘅一個動作嘅打牛市，咁就我對資產嘅價值咧，肯定唔係一個正面嘅因素。所以我覺得我係點樣由個政策嗰度去分解到出嚟啊？究竟對金融資產嘅影響係點樣咧？其實中間都存在好多問號啊！係咁，而家呢一刻鐘啊 S&P Future 咧，而家係跌緊7點㗎，1396點。咁至於道指期貨方面，13100點，跌緊67點㗎。咁個金交易所嘅時間翻嚟咧，就見到呢個道指期貨方面啦，咁其實都有少少咧，就係要轉勢啊，因為其實嚴格嚟講咧，美股就已經係連續升咗8日啊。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上個禮拜5嘅時候係因為美股有個衍生工具係到咗期啊，咁嗰日咧就係微跌咗20點嘅啫。
咁如果唔係咧，就撇除嗰日嘅話咧，咁其實佢個升勢咧係延續到去呢個琴日嘅。咁因為琴日啊個美股仍然係微升嘅，仲要係曾經上過去13269嗰啲咁高位添嘅。連帶呢個標普500指數咧，其實個升勢都係持續嘅。咁但係琴晚呢個蘋果方面呢，就宣布咗用接近1000億元嘅現金嘅儲備咧，就去回購翻個股份，咁同埋派每股呢個$2.65一股嘅股息出嚟嘅，就會由第四季開始。咁所以大家呢，亦都係見到琴晚個蘋果股價其實有個升勢喺度嘅。咁但係似乎呢，而家外圍嗰度呢，就唔係話有特別比較多自己本身嘅消息喺度嘅。咁但係呢，外圍不嬲都比較注重翻呢，就係內地嗰個經濟嘅發展啊。因為環球嚟計呢，你話巴西印度嗰啲金磚四國啦，或者係甚至乎俄羅斯啦，亦都見到佢哋自己本身個經濟增長呢係放慢緊嘅，而且個速度呢都幾快下。例如好似印度，舊年第四季亦都係增長6%，已經係遠遠不及呢個內地內地嗰個增長幅度。即使係內地呢，今年話要棄保8，但係其實佢仍然係估計今年12年嘅時候呢，有機會係可以嘅經濟增長去到7.5%。咁但係呢，外間呢就已經喺度話話聲啦，哇冇保8啦，咁今次大件事啦。咁但係其實你計翻全球幾乎計落呢個經濟增長最理想嘅幅度，仍然係以中國為首嘅係。係咪我答呢個問題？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唔係我咁嘅，我唔敢去問Water 嘅其實。量嗰度咧，肯定中國個 size 上，佢加1% 已經係冚過你好多國家嘅增長率啦。但係第一係講起話嗰個國外嘅經濟數據或者統計，我記得好多年前呢，有一次牛尊義教授就係我哋銀行嘅嚟做一個嘉賓咁，做個顧問咁講啲嘢。咁佢其實研究呢啲 econometric 嘅 model 或者幾 statistic 佢係專家。特別係內地添。特別係外地啦嚇。咁佢就話：中國啲嘢其實好簡單啦，你將啲省份嘅 GDP 個加埋，永遠唔會等於國家嘅 GDP 嘅，即係中間好多呢啲咁嘅，佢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啫嚇。咁回應翻你頭先提嘅點出幾有趣，因為我而家嘅生意其實都有陣時係去睇啲所謂啲distress 嘅 asset 啦嚇，即係有啲被中文點譯被打壓嘅，即係或者有啲破產嘅公司，係一啲摒棄嘅資產啦。咁我亦都同一啲譬如話一啲全球一啲大嘅基金經理傾過，咁佢哋好大概年幾兩年前已經講嘅，有啲專係做啲 distress asset 嘅基金，佢話其實咧如果有錢咧，我而家可能啲錢係會去美國買，因為美國啲嘢係第一唔單止係平，而係我買咗翻嚟，譬如我要去點樣去清理個法律嘅風險係低好多嘅。反而你喺中國去買啲 distress asset 咧，其實就即係潛在風險，你執行起上嚟唔係話可能個法制冇咁完善牽涉到好多地方官員咁樣啊。咁呢樣嘢我覺得都係嘅。咁如果你又睇翻，唔好講 distress asset，你睇翻成個 global 即係啲資金經理點樣分配資金啊？其實都好難概括性話，而家啲人啲錢係湧緊嚟亞洲或者湧緊嚟中國，定話啲錢係翻緊翻去都好難講。咁如果你話你講得啱嘅，比起你話譬如話巴西嗰啲地方咧，巴西而家就即係被並看淡嘅嚇。係。咁但係我覺得美國係而家一個好多個人留意嘅國家嚇，作為一個投資嘅目的地。咁歐債就好多人，又係講翻頭先話一個圈外人同埋出邊人睇嘅嘢，因為如果你同歐洲嗰啲人講，歐洲人對歐洲就好悲觀嘅。但會唔會佢哋又喺個山裏邊就太過悲觀得滯咧？我都唔知。好兩極喎，即係歐洲人自己睇翻歐債就好悲觀，但係中國人睇翻自己嘅經濟增長就好樂觀。係啊，都呢個幾得意啊！咁因為歐洲行真係嘅資本市場啊嘛。係咪咧？係咪咁講？即係佢唔係一個政客式引導嚇。都係嘅。即係你唔知個
破底可以破到點嘅底？咁就係話你 bet on 就係話中國政府一定唔會俾個試暗嘅，咁肯定係即係一暗到暗底，肯定唔會有呢樣嘢，亦都完全係違背咗維穩呢個目的啊。但係譬如你話資產價值嘅調節，其實有一樣嘢我都幾點講啊？我話詫異啦，有少少啊，但係都覺得係印象俾我印象好深，就係點啊 ？A 股跌咗咁多嚇，由對上07年接近6000啊，係啊，而家2000鬆啲咁啊，係啊2300啊，2400都失手，見咗咁多，但係你好似冇乜聽到人上街暴動或者咩咁。講翻上一次 A 股跌得好犀利嗰陣時，我03年嗰陣時，我因為業務上咧，我要去所謂證監會有陣時開會，嗰陣時證監會仲喺舊嘅辦事處添啊。喺出邊咧就會成日有啲股民咧，可能唔知喺貴州啊，即係第二啲省份示威都係坐喺度嘅。啲公安唔理佢哋，由佢哋坐嘅，即係佢哋因為嗰陣時啲股票跌得咁緊要，就上嚟上京請願啊，係。咁樣，我覺得好奇怪啊！真係將中國股市跌，有啲人會即係會有好強烈嘅反應啊！但係今次由6000幾跌到去2300咧，好少聽到話要上吊啊，即係示威呢啲喎。咁即係結論幾樣，一係啲人有錢咗嚇，負擔得起呢個損失啊。第二就係話，譬如話股民比較成熟咧嚇，即係唔知我覺得，但係如果從呢個角度睇，我覺得中國雖然整個金融市場或者投資環境啊，個發展走得好慢啊，但係其實都係向前走嘅嚇，即係呢個股民個成熟嘅程度都係有喺度嘅。咁但係咧嗱，你提到股民有個成熟度喺度啊，咁同埋最近啊，舊年11月1號咧，中國證監會內地方面啦，就有個新任會主席郭樹清去上任。其實佢喺上任嘅時候咧，係好大力咧，就希望可以將呢個中國股市市場咧係納入正軌，重新 set 過一個秩序出嚟嘅。咁包括呢個咩老鼠倉啊、內幕交易啊，又或者係 IPO 審批啊嗰啲，都希望可以再重新整頓過。咁但係問題係其實咧，相對嚟講，佢甚至乎而家話創業板咧，如果啲股民係冇2年投資經驗嘅話咧，就要禁制佢哋去玩創業板。咁其實相對嚟講咧，佢反而個股民真係成熟咗，因為佢興玩短炒嘛，贏咗就走，贏咗就走，就係因為佢哋受過教訓啊嘛。咁所以而家你就算係中國證監會或者係全國理事社保基金理事會理事長大長龍出嚟點樣大聲疾呼，喂，長線投資啊，長線投資啊，喂，你要諗諗股民嘅歷史教訓。佢哋係慣咗，亦都係知道我唔走得快嘅時候咧，我就隨時係摸頂噶嘛。我估係嘅，走得快好世界都係成熟嘅表現嘅一種啦。咁亦都講開又講，其實大部分比較成熟嘅股市咧，通常個散戶同埋基金客戶嘅參與率咧，就係基金客戶啊，機構客戶啊7成啊，散戶就3成。咁而家中國都慢慢轉緊，但係之前呢，其實啱啱調翻轉頭，個散戶嘅參與率呢係比機構客戶長好多。咁散戶就唔多唔少有呢啲所謂即日先嘅，尤其是中國嘅股民啦嘅表現。佢甚至乎係希望可以 T+0添啊。係啊。其實呢樣嘢，如果我係exchange 個主席或者老闆咧，我就唔介意嘅，因為咁係會增加個交投量啦嚇。但係對於個成個市場健康嚟講，係一個好差嘅信號同埋嘅模式嘅發展嚟。係唔係咧？我真係唔知，即係有時如果我哋好哲學咁去睇呢件事情啦嚇。股票市場嘅功用係咩咧？如果我純粹從一個如果我係買咗，我都唔知，我唔記得number，我唔記得港交所個號碼嘅。788。如果我買咗港交所嘅股票嚇，我理得係咩人玩啊？最緊要個量夠 turn 得夠快嚇。咁其實香港嘅我行外有啲叫 velocity 嘅，就係話你成年嘅成交量除以你個 market cap 啊。咁韓國係最高嘅，我以前睇都冇咩。韓國係好高下，唔講最高係3倍嘅。香港係少過1倍嘅。以前即係啲人買咗係揸好耐，有啲人就 turn 到。我唔知中國而家大概係幾多到啊？咁
咁但係即係如果一個 high velocity 嘅市場嘅快速度嘅市場啊，對買咗港交所啲股民嚟講係冇乜壞嘅嚇。咁係時間到，我哋先聽聽歌先啊。美股開咗啦，咁果然呢就斷咗纜啊，跌緊63點啊，而家13,175點 ，Nasdaq 係3,059點，跌18點嘅，標普500指數1,395點嘅，跌緊8點啊。咁其實呢，大家可能都會話諗緊啊，如果想聽DBC 嘅時候呢，有啲好多嘅聽眾而家可能係透過 Apps 啊，用 iPhone Apps 或者係呢個電腦方面去聽啊。咁其實呢，我哋係有自己品牌嘅收音機㗎，係有 DBC 品牌嘅收音機啊，亦都有最新嘅型號係出咗㗎。咁大家呢係可以喺呢個港鐵全線啊71啦 Circle K 啊都有賣嘅。咁其實唔係好貴啊，280蚊嘅啫，差唔多有時呢買一隻 DVD 或者係 CD 啊都冇咁貴，冇咁平啊，應該係講。咁就同埋有8隻色可以大家揀啦，同埋最緊要係乾濕兩電啊，亦都可以透過 USB 咧喺電腦度攞嘅。咁仲有咧，其實其他嘅品牌亦都係有出呢個數碼收音機嘅。咁好似 Sony 同埋 JVC 啊，佢哋就出咗咧係車嘅機啊，咁可以裝落部車度㗎。咁呢啲機咧相對嚟講就比較貴啲啦。我唔知佢包唔包裝，marketing 冇寫到，1690就 Sony JVC 就1680，寫埋裝埋要幾多錢先得㗎？呢個包唔包裝㗎？咁其實喺旺角嘅黑布街同埋九龍城土瓜灣一帶汽車音響鋪都有賣啊，兩款亦都係 FM 同埋 USB 都係支援嘅，有支援呢個 iPod 同埋 iPhone 噶。JVC 嗰款式咧亦都係有 AM 添嘅，咁就藍牙無線播放 AM 好少人聽噶啦，唔使 highlight 呢樣啊。咁其實咧仲有呢一個紐約期金方面1646美元盎司，跌緊20.6噶。紐約期油方面106.3毫三啊，跌緊1.7毫6。咁正話咧同阿 Water就講到咧呢個內地方面啦，咁特別係因為已經講到去歐債嗰邊，歐債同埋呢個內地咧，其實好多時睇法咧，對自己嘅睇法特別都好唔同啊！即係我覺得我如果咁講嘅話，好似有少少唔係好中肯，係咪外國人對自己嘅睇嘅時候咧，係相對嚟講比較中肯啲咧？因為中國人咧，即係可能我哋收嘅資訊咧，相對嚟講係已經係 mask 咗好多層啦。咁我估。佢哋有微博㗎，每個人都有個盲點嘅。外國人就好多時就永遠講下就會帶翻入個主題就係咩咧？話中國冇政治改革啊，經濟一定唔掂。其實我係 buy 呢樣嘢嘅嚇，但係呢個政治改革係究竟係6個月嘅事啊，5年嘅事啊，定係50年嘅事？就即係個時間性，大家可能有啲爭拗啊。所以我覺得好多投資者係會有一啲少少嘅戴住有色眼鏡去睇，因為好多人覺得中國嘅政治仍然都仲好多缺陷需要改進啦，所以就對經濟都會有一個保牛嘅嚇。係，咁但係如果睇翻咧，即係內地嗰個經濟咧，其實外國人睇，同埋喺內地人睇咧，同埋香港人睇咧，係3個 view 嚟嘅。係，但係外國人嘅 view 咧係 subject to change 嘅。佢一時咧可以hard landing，一時可以 soft landing，一時咧就內地股市係升，一時內地股市咧係跌。同一間 house 喎，係。所以其實好參差喎，可以。佢哋係咪因為佢哋 gather 唔到啲數據啊，所以佢哋有咁參差嘅睇法？但係反而阿 Stephen King 咧，即係曾經何時Stephen King 嗰陣時係弊啦，係呢個 HSBC 定係高敏，我唔記得咗，定係呢個Stephen King 啊，佢係一個 economist 嚟㗎，睇咗內地嘅經濟好耐嘅，咁最近係退下火線啦，走咗去教書，咁佢係一面倒咧，長期咧20年嚟咧睇好嘅係咁實會中嘅，我中咗好耐啊，唔好話實會中啦，係啊，即係堅持一個己見，永遠都會有機會贏嘅，係啊，咁唔知啊講翻即係其實呢個問題係幾 loaded 嘅問題，有幾個層面去講。第一就係話啲銀行分析員或者證券行分析員出嘅報告點解有啲感覺上成日都會轉 view 嘅，即係呢個係一個
咁另一個問題引申出嚟就係話，其實個分析員或者個經濟師嘅意見代唔代表嗰間銀行嘅意見咧？係咪一個完全一個獨立嘅 thinking 啊？咁譬如話如果匯豐嘅經濟師睇好中國，係咪代表匯豐睇好中國咧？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另外就係話從資訊嗰度，好難講。我估其實中國係一個 publish 得幾多啊，都出版咗幾多統計數字啊。嗰啲統計數字其實唔難攞嘅。其實中國有一個問題就係資訊太多，但係好多都要篩選啊、過外啊。即係其實資訊就係咁啊。有時你睇國外啲文章啲字數係好長噶，但係需唔需要咁多字？同埋好技術性分析噶嘛。係啊，好多 term 添。係啊，有時睇唔慣都睇得好辛苦，睇得慣都睇得好辛苦。咁但係我就唔覺得係話佢嘅資料可能佢哋對個政治嘅敏感度，我真係唔好講話數目字。如果數目字嗰啲，其實大家可以掌握到嘅數目字都係差唔多。係。但係譬如你話對政治嘅敏感度啊，薄熙來對同埋重慶市嘅經濟啊，重慶市啱嘅經濟對全國工作嘅經濟啊，即係呢啲咁嘅嘢就肯定冇一個本地人掌握得咁好啊。譬如話王岐山主經濟啊，應該係邊個主經濟有咩影響啊？嚇，定係李克強主經濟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啊？王岐山嘅作風係點樣啊？即係呢啲個敏感度就可能係冇國外人或者香港人咁強啊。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係數字上咧，嗰啲大家可以將拿到嘅數字，我覺得應該係相近嘅。所以但係喺分析嘅時候咧，變咗就係仍有個好大嘅差異啊。係啊，我覺得如果純粹用技術嚟講咧嚇，咁大家都係專業人士嘅。如果我要由結論先行咧，去寫一個好嘅報告去 justify 一個結論咧。你話黑可以係黑，你話白可以係白嘅，即係呢啲嘢好容易指鹿為馬，都唔係咁難做到嘅嘢嚇。係咁我一個深層次嘅問題，有幾多經濟報告咧係完全係冇立場咁樣由一片白紙嗰度去開始去 build up 嘅？尤其是我係針對一個國家嘅經濟係可以咁做啊！如果你話針對一個行業啊，或者針對一間公司咁啊，好多時之前過去啲投行俾人投訴就係話，梗係你要做 IPO，而家會講得好啊嚇，啲咩 Chinese Wall 都係假㗎咁樣嚇，咁即係呢個好多我哋行外人都有佢自己嘅意見嘅。咁所以啊，即係有時我哋睇啲 report 嘅時候咧，咁就要即係自己都要有個 view 啊。因為有時你睇得多嘅時候咧，可能你會代入咗㗎，可能將 report 嗰啲 view 咧已經係融入咗當係自己嘅 view。咁但係咧變咗個分析性咧，就變咗係減低咗，即係好容易就攞咗人哋個 view 咧，就當係真嘅。咁所以就係個問題喺呢度咯，尤其係內地啊，內地即係而家又話微博咧又要用正名啊，咁啊，即係有啲難搞啊，咁你個資訊咧的而且確真係唔對稱咯，所以變咗更加令到內地有好多嘅投資嘅時候咧，即係我都唔知今日聽日都唔知聽日事啊，我唔知聽日咧到底係甚至乎啊統計局啊。你想睇下統計局佢到底咧每個月發布嗰啲嘅經濟數據咧，曾經有時而家叫好少少，即係你可能 click 4-5 click 入去咧，終於攞到個 schedule 出嚟。但係講緊係好耐以前咧，你其實係攞唔到嘅，佢冇 schedule 嘅，因為即係你係要睇住咧，到底係新華網啊，又或者中國證券報幾時咧，佢會發布話聽日出啦，跟住你好開心啊，期待住啊。出咗又擔心啲質素啊。唔係，我試過有一次佢話聽日出，點知原來佢話額頭。咁呢故仔成日聽到啊，即係個政府會影響，有時啲統計數字佢會會係個獨立性係有啲存疑嘅。係咁其實咧，如果睇翻啦，即係好多時啊，我哋就算係外邊人咧，即係即使話
中國今日咧有好多嘅資訊啊，又或者係啲數據公佈嘅時候咧，透明度係多咗。咁但係始終咧，我哋要掌握同埋去分析嘅時候咧，都好難估計。例如我舊年咧就嘗試過去理解咧，佢哋內地嗰個豬肉價格，因為豬肉價格真係爆升嘅，40幾個%嘅升幅，佢個個月都可以。佢可以突然間話40幾個%，哇撳到落去係以10幾個百分點咧嘅速度咧咁樣調低落嚟嘅喎，你係完全想像唔到。跟住然後佢中間咧就零零細細會有一啲新聞出嚟就話我哋派咗好多豬苗出去啊，跟住但係你望一望，咦？你派咗咁多嘅豬苗，但係佢哋養豬嘅時候咧都要9個月嘅時間，你有冇可能喺下個月嘅時候40幾個%嘅增幅，喺下個月派完豬苗之後就變咗30幾個%嘅增幅，未曾9個月喎，隻豬就係苗嚟嘅啫噃，所以好難理解啊嘛。可能佢哋食啲特別嘅 steroid 啊，係咯，可能係啊，跟住所以其實啦，內地方面咧就其實唔係話一面倒咧，係令人費解嘅。有啲地方咧係好 positive 咧，就係正話阿 Water 講過，佢哋的而且確係咧可能改變佢哋自己啊，去配合呢個國際接軌啦。即係無論係各方面嘅政治好、經濟好，佢哋的而且確係有進步嘅。呢個係無可否認嘅，即係。我記得好細個嘅時候翻大陸咧，同而家翻大陸係兩回事嚟嘅。係啊，佢真係夠膽死成個篋咧，同你係調轉啪一聲，將你啲嘢咧全部倒晒喺台嘅有，地下嘅有。總言之就喺度逐件咧，用咗2個鐘頭同你睇。即係今時今日唔會有呢啲咁嘅事發生㗎嘛。我估係一個進步啊，但係距離我香港人嘅理想仲係差緊啲咯。但係肯定係進步咗好多，所以有時睇中國，作為一個中國人睇中國就真係要放眼長遠啦。即係你好多嘢，如果你朝樂觀嗰方面睇咧，就要當佢呢個係一個 growing pain 啊，即係個過程啦。即係如果你悲觀，你可以係好悲觀嘅。咁同埋要有個胸襟啊。係啊，我哋等嘅同埋去處理嘅，即係其實都要有個胸襟咯。即係我哋要有個耐性喺度噶。即係即使佢話要去改嘅時候，你亦都唔 expect， 你只要瞓醒覺之後咧，起身，即係成個世界就唔同晒㗎。我估。其實作為一個海外人，我哋有2種嘅我嘅帽可以戴啦嚇。一就係話我哋係香港好多嘢係比較行得快咗啊，咁可以我哋作為一個榜樣啊，或者作為一個有個 feedback， 有啲好嘅 feedback 翻去中國。另一個就係話有陣時我哋好批判性嗰陣時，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俾你去管啊，譬如話假設你係習近平咁啊，就係接棒啊，咁你會點樣去管中國啊？中國係點管呢？其實都係一件絕對唔係一件輕易嘅事啊！嚇，因為國家咁大。我之前喺新加坡銀行做過工，咁我喺新加坡住，咁我代表新加坡銀行喺國外跑生意嘅時候，好多時感覺上國外人係幾推崇新加坡嗰種模式啊！咁即係一個相對專制嘅社會，但係做出一個好好嘅經濟成績。但係其實講翻轉頭，我估管中國應該比管新加坡難100倍啊！我以為李光耀都接受呢樣嘢。個 size 都唔同啦。係個 size 個 complexity 啊。新加坡唔多唔少有個英國人嘅法制牛咗落嚟啊。種族文化唔同啦。種族文化雖然都係多元族，但係新加坡嗰個多元族咧冇中國咁複雜。係嚇，咁所以。好唔同嘅。咁如果睇翻美股而家咧就係跌緊108點啊，個幅度係擴大咗嘅，13130點啊。標普500指數1392點，跌緊11點。Nasdaq 3053點，跌緊25點噶。咁至於咧歐洲嗰邊咧，德國 DAX 都係跌幅擴大咗嘅，跌緊90點，7063點嘅。咁至於法國 CAC 方面咧，而家係3538點，跌40點。富時68點嘅跌幅啊。咁其實歐洲嗰度咧，而家主要嘅市場都係跌緊1%樓上。
咁而家國金交易所嘅時間翻嚟啊，其實今晚呢就有個新屋動工嘅數字嘅，咁呢個數字亦都出咗698000啊，咁同市場預期嘅70萬，同埋之前嘅經修訂嘅數字706000呢，收動工嘅數字係減少咗嘅，喺呢個2月份啊，咁就但係呢，亦都要睇埋呢一個星期其他嘅數據嘅，關於房屋市場，因為特別係呢個星期呢，係相對嚟講比較多關於房屋嘅數據嘅。咁仲有二手房屋銷售啦，同埋新屋銷售啊，分別喺呢個星期3同埋星期4亦都會公布。咁但係呢，亦都要留意翻啦。今晚聯儲局主席伯南克呢，亦都話會喺呢個會有一個講話嘅。咁佢就喺講個 talk 之後呢，大概12.9啦，呢個東岸時間啊，講完之後呢，就應該之後亦都會有一啲PC 唔知會唔會呢？唔知佢哋興唔興啊？咁但係起碼呢，佢因為今次嘅講話呢，亦都會喺George Washington School of Business 嗰度呢，係關於呢個經濟方面講話嘅，咁睇下有冇啲玄機啦。咁另外呢，亦都要睇埋啊，而家美股方面呢，就跌緊105點，13133點嘅。咁其實如果講到內地呢，唔可以唔提啊，佢嗰個經濟發展呢，其中一個係比較主要嘅題目呢，都係關呢個人民幣事啊。雖然近排啊，就成日講呢個市場利率市場化，但係其實呢，呢個可以融合再提，但人民幣嗰度呢，的而且確真係佢個嘗試去接軌呢個國際呢個速度呢，其實唔可以忽略嘅，因為佢包括05年啦，有一次嘅匯率上面嘅大改革啦，咁就一次過將人民幣升值咗，當時嘅百分比其實好細嘅，佔2% 到嘅啫。咁但係呢，由當年啊，佢定個價呢8.11落到嚟而家係差唔多6.30啊6.32，以中間價去計呢，咁其實佢嗰個升值嘅幅度呢，係講緊已經成20幾個 percent 嘅啦，20幾23個 percent 都有，係啊。咁所以其實佢哋個改革嘅速度同埋決心呢，唔係話冇嘅。咁如果睇翻個人民幣方面啦，咁就嗰個國際化嘅速度呢，即係暫時嚟講仲係自由人民幣自由兌換方面仲係維持喺資本帳上邊噶嘛。其實我覺得如果你從個宏觀嗰去睇啊，我諗而家3年前嚟講嘅係咪？3年前金融海嘯啊，亦都加速咗我估北京對人民幣國際化嘅一個即係個決心啊，可以咁講，因為如果我喺北京好容易，如果我係揸住咁多外匯儲備要買晒美金嘅國債，你就開始諗點解我咁笨呢？我自己都係一個世界主要國家嘅，如果人哋揸人民幣咪好過我揸美金啊？咪咯，咁咧無端端因為咁好明顯啦，即係睇到華盛頓嘅政策就係我用個 currency 貶值去減低我嘅負債啦。咁我估即係中國，如果你係西份嘅外匯外管局，你就有一個兩難啊。一方面你又要人人都啲人民幣係咁樣咧，啲遊資湧入埋嚟，逼住要買好多美金。但係買美金嘅時候，到你去買美金嘅資產就貶值咁啊。咁所以我嗰樣嘢其實如果加速咗話，唔得，人民幣一定要我一個國際嘅身份嚇。咁你睇翻之後嘅步伐就好似你咁講啊嚇，就香港就建立到美國人民幣市場啊，咁呢樣嘢我估完全係政治係超級正確嘅，香港亦都係全方位配合啊，因為直情我覺得初時推出嚟嗰陣時，官又好商又好，定有種亢奮嘅感覺，即係個人覺得呢個係一個超級肥豬肉啊，咁係咯。但事實上係咪超級肥豬肉？我嗰陣寫個篇文嘅，個題目就係咧有點心好容易變咗做雞鴨嘅，嗰陣時就講緊啲好多點心債啦。咁我覺得長遠係嘅，但係你又係講翻而家我冇最新嘅數字，你譬如話講以點心債為例 ，which 其實係喺成個人民幣國際化裏邊係一個好少嘅一環啫，唔係即係我冇 put in perspective 啦，冇以偏概全啦嚇。咁但係嗰一範就算啲人炒到
幾熱啊！我有啲朋友轉工啊，點解佢做咗 DCM， 即係所謂 DCM 係即係債務資本市場啊，揾到工啊，係啊，因為我新銀行想做點心債，其實點心債而家就算俾你做到啊，都係即係係超級安慰獎，即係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咁樣嘅，即係好雞鴨嘅呢個費用，所以我估嗰個市場會繼續發展啦，但係嗰個對參與者嗰個如果作為一個銀行咁啊，個盈利咧，其實就未必係初時吹噓得咁樂觀啦。但係反過嚟講點心債我估係有啲即係點講 overstate 咗啊，就係誇大咗佢嘅經濟利益啊。但係反過嚟講，因為人民幣走出國際市場咧，如果我哋睇過利率市場，其實而家全世界至少有3條人民幣利率嘅 yield curve 嘅即係孳息率曲線啊，一條就係國外嘅孳息曲線啊，一條就係離岸人民幣現貨市場嘅孳息曲線，另一條就係所謂用嗰個衍生工具個 NDF 不交收嘅遠期合約產生出嚟嘅孳息曲線，因為存在呢3條嘅孳息曲線呢，其實就產生好多對沖嘅機會啊嚇，唔少銀行係通過做一啲遠期人民幣嘅安排呢，就同個客戶即係譬如平分春色啊，譬如話個對沖機會可以一次過賺到大概2A 咁嚇，可能銀行就我50點子咁留翻1.5A 就俾個客戶咁啊。咁呢個其實香港好多嘅啲過去1-2-3年都賺唔少呢啲錢嘅嚇。咁但係我估慢慢MA 都有啲咁微言啊，即係都睇清楚下。我估肯定冇人想打壓呢個市場嘅，但係我估適度嘅監管，可能佢監管機構覺得有咁嘅需要啊。咁其實係就住個客戶個利益方面去進行一個監管啦，即係應該係個分裝唔。其實我估如果監管者嘅角度就係話，理論上咧，而家所有買賣人民幣都要後邊咧，理論上啊係要有一個商務嘅一個原因，即係我係 exporter，我係 importer，或者我要買嘢。就唔可以純粹一個炒賣嘅嚇，咁當然有幾多單係真係一個 exporter 嘅單，有幾多係真嘅 LC， 呢啲就有其實有好多空間可以走嘅。咁我監管嘅角度就係話，你要開始俾打你俾個頭，喂，你唔好係客你都叫佢做喎，你要 make sure 個客係真係有一個你話對沖嘅需要又好，或者佢真係會有遲啲會收到人民幣，或者遲啲會收到美金，即係你係要有一個 genuine 一個真正嘅商業需要嚇，因為過去其實有啲案例係即係純粹做 arbitrage 嘅，即係純粹兜個圈咁樣賺。但係呢個係個匯市嘅操作嚟嘅喎。呢個我估其實準確嚟講咧係一個即係遠期，其實譬如話2年之後嘅人民幣嘅匯價，其實係代表咗就講到好似技術性，代表咗個嚟個市場係反映到嚟個市場嘅嚇。我估主要嚟講係因為好似我頭先話齋，其實離岸嘅嚟個市場同埋onshore 嘅嚟個市場係好唔同嚇。譬如我話我都筆錢去外邊擺，可能擺到5厘嘅存款利息啊，喺海外嘅肯定唔會有呢啲咁嘅利息，一定要擺翻喺國內嗰度先有㗎嘛係。咁而家美股輕輕跌少咗㗎，而家係跌緊94點嘅13,144點啊。法國而家跌緊47點，3,530點嘅。咁至於富時跌多咗，跌緊75點嘅。咁至於德國 DAX 方面呢，跌緊103點㗎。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啊。歐洲股市方面呢，德國 DAX 跌得深咗少少嘅，跌緊128點啊，7,036點嘅。咁至於呢，法國 CAC 方面跌緊42點，富時方面呢，就英國股市跌緊81點嘅。德國 DAX 而家係跌緊1.5% 啊。咁暫時呢，仲未見到話外國啊，特別係歐洲啦嗰邊啊，會有啲咩特別消息嘅。咁另外一方面啊，就正話休息嘅時候同阿 Water 咧講到啊，有好多外匯啊，因為其實佢講賺嗰個 spread 咧，之前咧其實都有其他啲嘉賓都提到啊。而家喺特別係匯台嗰邊咧，佢有時賺個 spread 咧，可能已經係密食當生翻噶啦，即係食水方面咧冇以前咁深啊，而家。
如果我估純粹係做一個 spot 即係現貨交易嘅外匯嘅，就肯定冇咁深嘅。即係我頭先舉嗰啲例子係唔多唔少係一啲所謂結構性嘅 trade 啦，即係有當中可能牽涉三四個步驟啊，三四種力㗎。咁嗰啲睇時機啦，睇下即係諗地嘅個市場啊，睇下個 NDF 個市場係點樣啊，咁咪都決定嚇。係即係我提過 NDF 咧，就係呢個遠期不交收人民幣合約嘅個合約嚟嘅。咁但係咧，如果即係話阿 Walter 提過咧，即係比如可能有一個 trade 係點咧，就可能係借美元。跟住然後咧，我就翻去呢個內地，就擺喺內地嘅存款，咁筍啊嘛，有5厘息，咁我就算借美元啊，個息都係好低嘅啫。而家講緊你就算俾銀行賺埋都係1厘度啦。咁然後如果你驚人民幣係即係想做翻個對沖嘅時候，保障翻自己嘅人民幣貨幣嘅時候咧，咁可能就買咗一個 NDF。咁但係我哋未講到，咁啲錢點攞翻落嚟啊？我想得容易，但係落嚟就論盡喎。你講真係還錢嗰陣時唔係還錢係易啦，俾人追9條街。咁但係如果我想攞翻錢嘅時候，我點樣去運出境咧？如果係阿嬸嘅時候，我就可以揾個，即係有好多人都係咁嘅啦，揾個背囊，個背囊着到爛身爛世咁行。其實好多時個客本身佢係有翻反方向嘅現金流嘅，即係佢可能佢係一個 exporter 或者一個 importer 咁樣嚇，佢有反方現金流。但係技術性嗰度可能悶親啲聽眾啊。但係我想講帶出一點就係可以話真係好似你講得好有趣。其實如果我係牛頭角阿嬸咁樣，我可能最好嘅人民幣嘅 trade 就係揾個布袋包住8萬蚊嘅港幣咁樣，即係等於內地人咁樣可以百幾萬現金買層樓啫嘛。咁你去到其實你過咗深圳河，你嗰邊嘅銀行 offer 到你嘅存款，如果係5厘幾嘅，咁你唔使又唔使煩買咩點心債啊，又交收啊，又啲債券擺喺邊啊，咁諸如此類。仲要聽1個鐘銀行訓練訓練係冇錯啊，啲 qualify 你自己噶嘛。係咯。咁但係呢個嘢，譬如我搵一個幾十億嘅基金，咁可唔可以咁做？我覺得幾十億基金每次你要我幾萬蚊過境，我估即係都好。我哋嘅基金到咗期啊，啲投資者贖回都仲未，啲錢都仲未擺晒。即係我想帶出一點就係其實唔同嘅策略係適應唔同嘅人嘅，即係巴菲特賺到嘅錢唔代表我可以賺到啊！佢可能要坐啲嘢，佢坐外，佢係間保險公司啊，咁所以我入行冇幾耐，我發覺其實因為我初時係做我哋嘅市場嘅，我係做息口嘅衍生工具嘅。咁嗰陣時已經話 yield curve 咧，其實係一個 segment 嘅 yield curve，即係話30年債券買嗰啲人唔係做緊 money market 嚇，做緊啲隔夜錢啊，或者3個月放貸嗰啲人嚟。根本成個市場點解有時好似好多機會就係有唔同嘅人參與，每個人佢參與，因為佢嘅背景唔同啊，佢身份唔同，就會對成個市場嘅睇法亦都會有唔同咯。所以個 market segmentation 就 create 咗好多所謂嘅機會啊嚇。咁所以正啊 Walter 其中有一點就係講緊咧，有時可能係大嘅分呢，又或者係大嘅 institution 呢，反而係做唔到嘅。反而係我哋啲細嘅嘢嘅時候呢，先做到嘅。even 就算你講翻基金啊，基金慢慢由細開始做到大，基金之中轉型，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種有啲係一個負擔嚟嘅。譬如話，我係買開啲中小股，我做得好叻嘅嚇，我越做越多，個 AUM 個資產越做越大。都可以做到由幾十億做到幾百億啊！之後咧，你開始你要再去買啲中小股，你唔掂喎。你買親之後咧，買一買，你可能買夠一手啊，因為你計翻個比例咁啊。譬如我以前100蚊，我每隻可能買10隻股票，每隻係做10蚊嘅啫。但係到你有1000蚊嗰陣時，你再買翻10隻股票咧，你每隻嘅投資額就100蚊，100蚊可能就令到你嘅出入費會好貴啊！你一買嗰陣時就買高晒嘅價，你一走就走翻啲價，所以好多
就算基金都有佢所謂叫 sweet spot， 即係佢嘅 size， 佢嗰種咁嘅策略啊，佢投資策略其實係喺某種 size 係做得最理想嘅。太大或者太少咧，其實都會影響佢嘅表現。我而家先明咧，點解有一啲豬怕肥啊，人怕出名嘅。係啊，即係轉身亦都係慢咗好多，因為個 size 大。咁你又冇對手肯接你，真係頭痕啊！所以變咗。反而應該係阿嬸嗰啲咧，即係反而轉身快嘅時候咧，可能出入得比較靈活啲啊。咁反而啲分咧就有呢個局限喺度，所以有時我哋未必係一定係神啊，因為以前成日都神啊，你梗係啦，你錢多嘛，你可以左右到個市場啊嘛。但係原來其實佢哋唔係好想左右市場嘅。其實舉多個例子啊嚇，講翻友邦保險啊嚇，而家唔係以前係 AIG 啊嚇，就應該係咁啊。友邦國 AIG 中文係咪國際 AIA 啊？我係講緊佢個 parent 嗰度。parent 嗰度我哋一路都係叫 AIG 嘅。係 AIG 嗰陣時金融風暴就即係因為太出名啦，係金融風暴。但係 AIG 嗰陣時尤其是佢嗰邊個 financial product 啊，即係佢做啲衍生工具嗰邊啦嚇。佢嘅盈利其實一個模式就係點樣咧？AIG 係世界上之前咧，世界上少數嘅 Triple A 即係咁好 credit 嘅一個機構。咁面對譬如話啲銀行或者銀行對手又好，商業對手，我要做一個30年嘅 swap， 或者我做完個 CDO 之後，我要揾人買我所謂最頂級個所謂 super senior， 即係 Triple A 再樓上嗰一隻。要揾人承擔對個風險啊，要俾人要買嗰一邊。AIG financial product 係一個天然嘅選擇，即係好正常嘅就去揾佢嘅。變到佢嗰個盤咧，其實就好集中嘅，即係亦佢如果冇一個同佢等級嘅交易對手，到啲事情一出咗事咧，其實佢係冇得走嘅，唔會有人接到佢一個咁佢做佢size 太大嘅。咁所以亦都而家啲市場仲未有定案啦。點解美國政府要救唔救 Lehman， 要救 AIG 啊，或者點樣啊？係好多時亦都同亦都好似就係即係有啲盤你係好大，譬如你係80% of the market。好市嘅時候係好過癮，個個都要求你，好似你 dictate 咗個 pricing 係你決定晒個價錢係點啊！但係到走嗰陣時，你走唔到，都係一個好痛苦嘅過程嚟。係，因為個 size 去到呢度啊，咁就已經係想走都走唔啦。你需要時間，亦都係需要有人咧幫你出貨啊嘛，仲要有對手啊嘛。最慘係即係大家走都走唔切。豬怕肥係一個幾貼切嘅形容詞咯，即係有時個豬啱唔係好大嗰陣時，得你一隻豬啊，你要轉身，我估係幾辛苦啊。咁所以其實你做到咧，有另外一個仲貼切啊，就係呢個咩？去到好頂峰嘅時候咧，係最寂寞嘅時候。係啊。咁所以正呢個亦都係投資市場咧好多嘅 institution 啊，同埋呢個好多嘅投資嘅人嘅即係好深嘅感受啊。咁所以咧，阿 Walter 今晚其中另外一個題目想講嘅咧，就係呢個好似咪Goldman Sachs啦，最近有一個半將啊，可唔可以咁形容佢啊？因為通常啲人走就走噶嘛，佢主要好得意喎。我估半將係一個可以我第一次聽過啲即係你嗰啲嘅反應。其實嘅，如果用高文自己外部嘅意見咧，就係覺得佢唔係將啊，因為佢唔係一個好 senior 嘅人。佢形容佢係一個好中層到唔中層嘅人。咁即係每個人個鴨腳點都唔同啊，個 perspective 都唔同啦。係啊，因為好得意啊！呢個應該係上個禮拜嘅事。嗰一日咧，其實我收過3-4個啲朋友 send 俾我嘅電郵啊，都係講呢段新聞噶。但係呢段新聞其實源自係咩？源自呢個人就辭咗職，佢係高文一個 executive director 啊。
咁就辭咗職，但係佢封辭職信呢，佢就投咗去俾 New York Times 紐約時報，就公開咗呢封信嘅。咁信裏邊呢，即係撮要啲嚟講就係話，因為洋洋灑灑非常長，封信所以要撮要。咁就撮要就係話，我公民工作咗10幾年，咁咧我滿腔熱誠加入投行嘅，但係而家發覺咧，真係唔係嘅，啲投行其實咧將自己嘅利益咧就放咗喺客戶嘅利益之上咁啊。咁之後其實都係好新常談嘅，譬如話佢上面亦都提到話，投行而家就好多時係啲所謂交易員主導，因為高敏而家個 CEO 都係交易員，佢呢樣嘢唔係就係高敏㗎，係啊，匯豐都係啦巴克萊都係啦德意志銀行都係啊，呢啲人都係個背景出身都係喺啲 room 做 trader 或者 marketer， 即係喺嗰邊出嚟嘅嚇。咁佢係覺得即係佢好奇怪，因為呢件事呢個人其實係啲 room 做嘅，佢成世人係未做過 banker 嘅，或者我講少少 background 啦，投資銀行一般嚟講係將工作分喺兩度，有啲叫 banker 咧 ，banker 就係通常係一啲行業對個行業好熟嘅，即係我叫 industrial specialist，傳統性啲傳統性啲，係傳統性啲，同埋佢哋係熟行業、熟個公司，咁佢主要嘅任務就係去湊個客啦，睇下個客有啲咩需要啊，咁佢就唔係太過針對某種產品，即係佢對佢嘅譬如話公司要做 IPO， 佢就可能揾個 ECM 嘅人走嚟嚇，公司要發債佢揾個 DCM 嘅人，公司要外匯要做 hedging， 佢就可能揾個外匯嘅專家上嚟。咁佢哋嘅就係即係比較 generalist 啲嘅，就喺個 product 個層面。咁我叫 banker。另一邊呢，就係所謂一啲走 product 嗰條路。你可能我係做債券嘅專家，我係做股票嘅專家，我係外匯專家，我係期貨專家，諸如此類。係。咁一直其實都係兩個傳統中心，但係過去一大段日子咧，其實咧喺 trading 未係咁熱嗰陣時，一般 banker 咧就係有略佔優勢嘅。第一，佢同啲客戶關係熟啦。而坦白講咧，雖然我自己都係做啲英文出身，你都睇到呢個缺陷啊。我哋係冇人哋咁口齒伶俐嘅，即係 banker 係通常係口齒伶俐。因為佢要湊客啊嘛。佢湊客咁。而家係轉咗叫 wealth management 啊嘛。有啲啦有啲如果去咗啲 private bank UBS 嗰啲就 wealth management。咁但係其實我自己我好處唔好處，我過去呢幾年其實就做咗係 banker 嘅工作多啲嘅，即係我係同啲客戶或者做啲企業融資嗰方面係多啲啦。咁但係講翻歷史上係長時間呢係 banker 佔優嘅，但係過去呢10幾年就開始 trading 就開始好熱啦，亦都因為純粹係反映賺錢賺得多嚇。係。咁變到呢啲 trader 就主導啊。咁我嗰陣時就話 trader 主導嘅機構呢就比較短視啊，比較急功近利啊嚇。咁呢一點亦都係呢個Greg Smith 啊呢個不滿嘅員工提出嘅心聲嘅心聲啦嚇。咁但係咧我唔想開個另外一個題目俾阿 Walter 先，因為到休息時間。但係我其實咧20個問號喺個頭頂啊。咁而家翻嚟咧，見到美股方面咧就又跌少咗啲喎，而家跌緊87點啦，13,150點。咁其實阿 Walter 咧喺呢個投行方面咁耐嘅經驗啦，咁其實好少係做個 trader 再轉翻去做呢個 banker 嘅喎，其實。但係因為好緊張，壓力好大㗎，做啲。咁我估轉唔轉少部分問題啦，我覺得大部分係即係啲人覺得邊樣嘢揾錢。係啊。咁我係機緣巧合啫，我係一個有無限好奇心嘅人，所以我成日都想試啲新嘅嘢啫嚇。呢個係。咁你亦都係 dealing room 嘅叛徒嚟嘅喎，而係咁。咁唔敢講，我呢個我真係唔知點啊！呢個係一個硬嘅，我唔係一個叛徒嘅，我係出咗家嘅，我係一個原本做開和尚，後來留翻頭髮嘅人啫。咁即係我又兩邊都有。令我好覺得好，即係純粹一個生意人咁啦。兩個業務我都覺得係有佢可取之處，亦都有佢唔可取嘅之處嘅。不過呢樣嘢可能講到聽朝食早餐啦，但我可以撮要啲發表一下嘅。簡要啲講。點會係個係令佢短視嘅，即係我記得我入行嗰陣時喺加拿大做啊。我基本上我嘅性格係唔信 technical， 即係我唔睇 chart 嘅，我最知。但係咧，我隔籬張台咧就係做 commodity 嘅。但係做 commodity 啲人就全部都信 chart，因為點解咧
其實個世界唔會每日都轉嘅喎，點解嚇？個金嘅期貨嚇係咁喐上喐落嗰幾剔嚇，咁但係你真係 trade future 其實一兩剔到嘅好緊要，因為跟個市係擺5秒鐘嘅 time，因為買股票我可能我 hold 佢10年，我3個月出去睇一睇個股價，但係你買期貨你就肯定唔會咁樣。人哋逼你埋牆角㗎嘛，咁變到咧。理論上你要解釋一個期貨市場，你除咗用測或者用啲好 technical 嘅解釋，唔通你話金嘅供應每日都改變咩？呢啲嘢唔會㗎，咁唯一就係所以好多做期貨嘅朋友係好信圖表派㗎，呢個係個 training 或者個 background。咁嘅大部分基本嘅人唔好講話做期貨呢樣嘢啦，但係做基本嘅係比較短，但係好處就係。好多時你做嘅決定係好快睇到個反應咯嚇，你得唔得你好快知道啊，亦都冇得捱，亦都冇得拗嚇。你其實個行業係一個令你幾 humble 嘅行業嘅，即係個市場係可以刮到你即係左一巴右一巴嚇。咁你點樣去平衡個心理嘅？咁可以係去大富豪都係一種方法嘅。係咁，但係即係好多生嘅平衡性。咁即係呢個係咧 banker as one 嘅 business 咧啊。全投行啲人都會 pay 嘅，即係包括我自己在職嗰陣時啊 ，banker 亦都係佢 demand 佢自視好高，咁佢能力好強嘅，但係佢 demand 一個好高嘅人工。但係講真，你做個 IPO 啊，好運就18個月做成啦，唔好運一個大型嘅 IPO 咧，可能係做3年，3年仲要等下個市場就唔就啊，即係但係所以好多時個邊啊做嗰陣時。做到之後就好似好多 glory 啊，好多啊啲光圈喺佢頭上飛。但係其實諗下，如果我作為一個股東咧嚇，過去嗰24個月，我可能係白支嘅人工嘅，係完全一個，但係就要養起班好昂貴嘅。banker 嘅 banker， 同埋甚至有埋啲我好昂貴嘅銷售，因為你要做咧就係譬如話中移動要發股啊嚇，咁你要有個團隊嘅，所以兩方面嘅生意其實都有佢嘅好處，有佢嘅唔好處咯嚇，都有佢嘅長客。但係其實咧，因為例如我自己啊，就同 dealing room 即係聽 dealing room 咧，淨係知好緊張，亦都好幫公司賺錢。咁包括緊張係真嘅，幫公司賺錢呢樣嘢，好多人有一個存疑。係啊，不過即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佢唔會俾特別劃咗個區出嚟啦。其實即係唔係經常性地咁，但係 suppose 有某幾個 trader 咧係特別係。其實 trading 嗰個 spectrum 係好闊嘅概念嚇，由一個極端係咪一個極端就係話我真係 proprietary trading， 即係 proprietary trading 如果係聽一個好絕對嘅定義就係話，我其實唔使翻工㗎，我匿埋喺處所，我着住睡衣，我睇部機仔，我打電話落單，我總結嚟講成年我都賺錢嘅。係。如果依類做得好成功嗰啲人咧，好多都會 end up 都去做 hedge fund， 因為 hedge fund 個 payout 啊，如果按理係做得好係會仲高㗎。但係中間有一大截咧，佢係 take risk 嘅，佢係同代表銀行開盤，但係佢亦都見到客戶嘅 flow 嘅，即係話長江可能要買歐俄啊，咁我可能有少少 preposition 啊，或者我呢個盤之後我逐啲散啊嚇，咁我開價俾個客又賺少少 spread， 即係挨住個客盤嚟賺錢咧係易好多嘅，咁呢啲都係 trader 嘅一種嚇，咁問題就係變到真正嘅 value added。你有幾多係要靠個 franchise 靠個客嘅生意去做，有幾多唔係咧？亦都係有一個存疑。咁甚至我有啲人咧，喺一啲以做比較 pure bit 嘅投行啊嚇，佢嘅主行生意可能係做股票嘅，佢主行生意可能係發債嘅。咁佢要求，譬如話我公司發債，我因為要 hedge 或者我發咗個美金債，我可能要買翻港元咁啊。佢要求嘅 trader 呢，佢就係話，無論個客戶要求開個幾大嘅碼嘅價，你都開到價，開到價你已經唔輸錢咧，你已經係功德圓滿啦。咁嗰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trader，即係所以喺唔同機構喺唔同嘅台有唔同嘅角色咧 ，trader 嘅 spectrum 係好闊㗎吓。咁所以你話 trader， 我 aggregate 都係賺緊錢咧，但係個賺錢係咪純粹係靠個人能力咧？嗰個係一個有陣時可以係一個問號嚟嘅。係咁好得意
譬如美國又係啦，英國又係啦，而家有啲監管機構就話要求話，proprietary trading 要切開佢，唔可以有 proprietary trading 啊。但係其實喺銀行嗰啲有顏言之隱嘅，即係何謂一個真正嘅 proprietary trading 啊？即係如果你話係絕對嗰種閂埋房門啊，咩都完全唔知世界發生咩消息咁去 trade， 但係銀行其實唔係好多呢啲咁嘅嘢，銀行好多所謂 proprietary trading 其實都係唔多唔少咧，係知道個市場發生緊咩啊？佢可能自己雖然佢可能自己冇直接參與同個客戶嘅 dealing 啊，但係其實佢都收到啲即係個 flow 係點樣啊？但係問題係佢哋點樣落盤呢？落盤嘅意思係話，即係佢點樣去決定我係買定賣嘅意思啊？如果我知道大客要買，如果我有機會可以分嘅，我梗係會買定先啦。通常大啲客醒目嗰啲客，梗係唔會咁容易 show 到張卡俾你睇啦嚇。譬如我呢個盤，所以有陣時我哋開盤，我會問個客。喂，你買100億係咪100億都喺晒我度㗎？如果呢個係張好大嘅 order，個盤淨係危咗你一度，你係全市唯一知道有100，你要壓咗佢翻嚟，你慢慢去滲或者你做啲假手，即係嗰個係俾到你好大嘅交易嘅利益啊！咁即係所以以前啲人 trading 好多時客盤會問，即係會問個 sales 話：呢個係咪全部 order 落晒定佢？如果個客戶話唔係啊，我一家分5家咁啊，梗係走得快好世界啊！你收到嘅人即掟啊，即係好唔同啊！即係環境唔同時間，你會做啲唔同嘅嘢啊！咁係，所以呢個就係阿 Gordon Smith 講嘅，將嘅公司嘅利益凌駕咗喺我佢跳咗幾步嘅，即係佢但係跳咗呢幾步咧，又有好多問題出嚟啊！咁而家呢個道指方面咧，跌緊92點，13,146點嘅係。嗱，而家美股咧就跌緊94點，13,144點啊！如果講扮你阿窩騰救我嚟㗎啦，咁但係講銀行嘅時候咧，冇辦法，一定要問下窩騰。窩騰竟然啱同阿 Sandy 講佢個外釘義工嘅事，哇！直情係即係血淋淋大開眼界。係啊，佢竟然問我，咦，耳上邊真係有耳骨㗎，原來因為釘而家唔係淨係釘耳珠噶嘛，一路係咁沿住上去釘噶嘛，咁上邊係特別痛，係因為有個軟骨喺度。我直情聯想到紮腳啊啫，紮腳由細到大日日啲紮啊嘛，但係你拍嗰下你淨係拍一下啫嘛，係冇錯，但係你要穿骨咯，穿骨嗰下你忍唔忍受到咁解啫嘛？唉，真係冇，我識好多人係自己穿㗎，咁包括我都係揾個聯3針咁樣篤咗2個窿喺我女嘅耳度咯，冇錯，好簡單嘅啫。其實你如果想試，我可以幫你試下，揾支聯3針篤咁就得㗎啦。係啊，慳翻唔少嘅其實。仲難過做 IPO。冇錯，呢個要心狠手辣啊，而且要夠快，眼千祈唔好蒙。咁所以其實做 IPO 一樣啫嘛，你其實做 dealing 一樣噶，你要夠快啊嘛，你要夠狠係嘛？夠狠啊，真係要心狠手辣，同埋你千祈唔好猶豫，你喺個女喺 R 之前，你已經要督咗落去。同埋有一樣嘢好關鍵嘅，就係衰咗可以再危過嘅。冇錯，你今日輸咧，其實一啲好嘅吹鬥，我見嗰啲就係佢輸咗，譬如好多球咁啊，佢可以譬如輸10球，佢可以由50萬咁逐筆咁樣爬翻上嚟，去賺翻佢今個即係 so far 輸咗，嗰啲就真係啲個韌力啊，嗰啲係好犀利嘅吓。咁但係其實佢講緊輸係輸咗客嘅錢喎。唔係，有啲係自己嘅盤嚟噶嘛。自己盤，自己公司盤唔會有話輸咗客嘅錢噶吓。因為個客其實係冇俾錢俾你，佢唔係一個資產管理公司，加期係冇俾錢俾你去炒。譬如話個客要買日元咁啊吓，譬如話個市場係做緊106嘅，我開緊10650咁樣吓，咁我就你穿咗煲啦，個 yen 係106，係啊，我完全冇好耐，係啊，好耐之前你睇我呢啲幾 antiquated 嘅吓106，佢係賺咗你50點子咁啊吓，佢都係賺咗50點子咁啊。咁呢50點子就係佢嘅 seed money，即係佢炒落去打，佢就可以用呢50點子去做我嘅籌碼咁。佢希望呢50點子加埋呢個盤就可以繼續去好似焗蛋都咁越焗越大啊！咁佢輸到盡嘅啫，佢都係佢唔會輸，個客已經冇咗事嘅，個客已經係離開咗㗎，即係佢可能佢個成本價就俾人呃咗少少啊，嗰當係手續費咁樣啊。咁但係呢個 trader 就開始就自負盈虧㗎，喺嗰個剎那之後就開始自負。咁佢輸錢
佢輸咩錢咪輸銀行嘅錢咯。係呢個就係 proprietary trade 呢個其實係開客盤，佢自己有一個盤都係算咗，都算係客錢嚟嘅，就唔係 proprietary 就直情連個客盤都冇嘅。係。我一日入到去，我就坐埋去，今日心裏呆住，好先買20手啦，匯豐咁啊，咁樣即係就完全冇客嘅盤喺背後咁樣去做啊。呢個係純公司錢，嗰個就純公司，嗰個就真係一個真正嘅 proprietary trading 啦。係，所以你就係話 dealing room 坐台嘅時候咧，咁其實個 spectrum 好闊啊，就係呢個意思啊，即係但係每一個 trader 係知道自己係坐咩盤㗎嘛。每個譬如最近更加緊要，每一個吹打知道自己角色係咩？譬如話，亦都係個啲警房個頭個責任話俾嗰啲眼知話，喂，其實我唔睇你賺錢嘅，但係一定要開價。即係啲 sales 個客幾銀錢，佢幾大碼，你都要開一個靚價，一個貼市場嘅價，咁我就有得交代。咁我呢個盤之後，你要去評，你就睇嘅伎倆啦。你評得靚唔輸錢，我覺得你年尾已經有 bonus。咁呢個係點解咧？評得咁，但係譬如話唔輸錢已經可以咩㗎啦？係啊，但係間公司已經因為接咗客呢個盤，呢個盤其實就可能係令佢發債成功啊咁諸如此類，即係喺成個生意嚟講，你唔 fulfill 呢個，即係呢個可能喺嗰個情況就係一個 service 嚟嘅，就即係但係你唔好呢個 service，個客就可能唔會海外發債咯，因為佢發完債之後佢可能要評一個利息嘅倉，或者佢要評一個外匯嘅倉啊，譬如佢係歐洲公司，佢有美元債，咁佢都要評翻嗰個 FX 嗰個盤啦嚇。咁但係講翻頭先講就係嗰個台頭其實有一陣話俾你聽，我嘅要求係咩啊？但係可能有啲機構話，個客我完全唔驚客盤嘅，你唔開俾價，但係你一定要吹，一定要贏啊！總之你要自己即係個客個作用純粹可能係俾個 information 俾你去吹嘅啫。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其中一種做法啦，一個 business model 啊。係咁，所以其實啲 room 係五花八門嘅喎，係。係啊，可以咁講。即係有啲係可以幫客去賺錢，亦都有一啲咧，亦都唔係即係唔。如果幫客賺錢嗰啲係咪特別壓力大？咁講啊，其實咧，如果喺個傳統銀行嘅 dealing room 咧，佢真正從個客嘅角度咧，佢唔係幫佢賺錢，佢係 provide liquidity。即係我譬如話，你想買個 dollar yen 咁啊嚇，你揾間銀行。唔係銀行幫你賺單一嘅錢喎，因為佢唔係即係資產管理公司，但係我要去評呢個盤，佢就俾咗我 liquidity，就佢幫你評到個盤，即係你要去執行你自己一個譬如個客咁啊，我要買呢樣嘢，或者我要買呢樣嘢，佢係開到個價俾你，就接咗你個波，咁你就覺得呢間銀行係 provide 好嘅 service 啊。但係你做咗呢個 decision 之後，你接咗你個客之後贏。個贏輸或者個勝負已經唔關銀行，即係我個關係已經係分離咗。咁銀行接咗呢個盤或者接咗呢個波之後，佢點樣去安排就係 dealing room 賺唔賺錢嘅關鍵咯。咁可唔可以話係佢有權輸咗客嘅錢㗎喎？係應該就唔會嘅，應該唔會係會輸咗銀行嘅錢啫。資產管理公司咧就會。輸咗客嘅，只咪客係俾啲嘢佢管理或者，但係銀行譬如你銀行嘅，譬如銀行買咗個 CDO 賣俾個客，咁係因為個 CDO 輸錢，銀行唔會話因為賣咗個 CD 做咗個買賣呢個 counterparty 之後咧，係會令我點樣講係最簡單啲啫。唔等於孭咗個客嘅風險，係啊，佢孭咗個客嘅風險噶嘛，咁變到咧銀行贏輸咧係唔會影響翻個客嘅利益噶嘛，係啊，譬如話我當一個散戶咁啊，我想某銀行嘅 online 嘅 FX dealing 咁樣，我見到啱價，我淨喺個網上我買咗單 yen 咁啊，唔係106啦嚇。你 offer 咗個 service，但係而家係咁但係咁樣講埋先就，我呢個盤之後，
呢個係你嘅盤嚟㗎，係銀行接咗嘅盤咧就大家各走各路啊，即係我俾個平各奔前程。台你啫。係啊，各奔前程啊。所以銀行我呢個盤賺輸唔會影響到你。我將自己成立將你自己嘅盤或者個平嘅盤，你根本賺輸亦都唔關嘅。所以銀行就唔會喺嗰個層面就唔會輸咗個客嘅錢。但係銀行接咗個盤之後，佢點樣出去個市場度評嚇？佢評咗之後係贏定輸咧？嗰個就影響到銀行自己個 P&L， 個影響到股東嘅利益咯，嗰個就。咁但係 wealth management 咧，suppose 要湊客嘅時候，咁個客都期望係自己贏錢噶嘛，嗰啲就係 wealth 應該係 management， 如果你話係 private bank 嗰一種嘅 private management 咧，就另一個層次噶，嗰個都唔係一個層次嘅一種生意啦。有啲 private bank 嘅客戶係將啲錢係擺咗我一間 private bank 做一個所謂一個 discretionary account， 就俾個 RM 去管理嚇，佢全權俾咗個 authority 俾個 RM 去管理，咁 RM 有機會輸個客錢嘅。呢個同俾你買咗一個 mutual fund 俾個基金管理啲錢係一模一樣嘅，喺個層次啊。但係好多大部分嘅時候咧，其實個客咧 private bank 嘅客未必一定係俾一個 discretionary account 俾個 private bank 嘅，只不過 private bank 係佢一個 service， 譬如我要買匯豐，係個 investment decision 嗰個決定咧，完全都係喺翻個客身上嘅。不過佢就話我今日要買匯豐啊，打電話俾 private bank， 我買20手匯豐啊。咁佢只不過係將嗰啲買咗匯豐就擺晒喺嗰個戶口裏邊。咁嗰個 private bank 嘅作用其實係一個 custodian 嚟啫嘛，係一個同你記帳啊。咁於是以後俾翻個 report 俾你。咁呢種關係咧，個 private bank 就完全冇參與個投資個決定啊，除非你話所以個投資風險就係喺翻個客，都係喺翻個客嗰度嚇。除咗出嚟 private bank 有時俾啲 advice 咁嗰啲仲唔重要嘅一回事，但係主要嚟講個投資風險仲係喺翻客嗰度。除非個客係同個 private bank 話簽一個我開一個 discretionary account， 我就呢筆錢就俾你嗰邊，你同我負責去組合啊，去炒啊諸如此類。咁嗰啲嗰陣時個決定同埋個風險都係走咗去銀行嗰度。咁如果投行冇咗坐盤交易嘅話，個影響有幾大？即係你講係自營嗰隻嗱，如果用監管機構就話，你投行根本就唔應該做 proprietary trading 啊！你傳統投行係賣顧問，賣一個顧問嘅服務啫，你收 fee income 啫。咁就喺個角度睇，有啲人覺得就應該係完全唔影響嘅。但係現實之中咧，投行好多時咧，譬如話點解開價開俾個客可以靚咧，就係佢自己有個盤嚇，佢自己有個 access， 可以大家互相做。因為理論上，如果投行每一個盤啊嚇，銀行咁啊唔一樣，每一個客每一個盤佢都要即刻走翻去個市場去評嘅咧。個客戶享受到嘅價格咧，就係個市場所謂個價格，即係個 bid offer 個價。即係你買，你咪要買個 offer， 你 sell 咪 sell 人哋個 bid 咯嚇。因為外行外人叫佢係一個 price taker 啊嘛。咁但係如果個投行自己係一個 market maker， 或者佢係有自己有個盤咧，佢可能開個價就開得窄啲噶。譬如話外匯咁樣，可能不過外匯而家全部都電腦交易都開到好窄啊！即係講翻20年前外匯咁可能開個mark yen 咁，有20滴喺中間咁啊嚇。咁你買同埋佢一出一入咧，其實就對個客戶嚟講係個付出嘅代價就有20滴20個20點子。但係如果個銀行自己有盤，佢就可以開個中間價，咁就再食多陣唔係食個就開個中間價，其實就對個客戶有利嘅，即係譬如話你買本嚟個差價係20點子，佢收窄咗啲啦嚇，咁咪食多陣咯。咁唔係收窄咗啲，其實對個客個成個 transaction 應該係細咗噶。因為可能你以前買係100 100.1買就你可能買就買100噶買就要買100.1，佢而家可能開個靚價，你買你可以100.05可以買到啊。咁收窄咗之後咧就，但係佢點解有收窄就佢自己 access， 佢自己已經長咗貨，咁佢就唔介意買啲俾你啊。咁咁但係唔等於佢會唔會攞客嗰啲咧去對賭呢啲犯規噶嘛？係啊，唔會大部分情形你唔會攞個客個對賭嘅，有陣時就話唔會攞客，我攞嘅意味就攞咗個客嘅資產，或者攞啲佢有去對賭。又或者我知客有呢啲咁嘅 asset 喺度，係呢樣嘢成立個機會就細啲嘅。但係有陣時佢接咗個盤，佢唔出去評嚇，譬如話
個客係買嘅，咁佢接咗個盤之後，佢變咗佢 short 咗啦嚇，咁佢唔出去平，咁之後其實喺個系統嗰度就開始有風險嘅，即係佢唔平嘅時候，如果個市喐咧，佢個銀行嘅個影響就好大，就好大啊！咁而家美股方面有一啲87點啊，13,151點。標普500指數1395點，跌緊8點啊 ，Nasdaq 3055點，跌緊22點嘅。歐洲3個主要指數方面呢，咁就暫時有一個跌幅都係維持喺1% 樓上嘅。咁其實呢，就有一段啊。爭啲唔記得讀啊！咁其實咧就DBC 啊一個品牌咧就有出咗個數碼收音機嘅，咁就280蚊嘅啫，咁就喺西九 K 同埋港鐵全線71推出啊，唔准笑啊 Water， 咁就有8隻色可以揀啦，乾濕兩電啊，仲可以黐呢個 USB 用嘅，咁仲有其他牌子包括呢個 Sony 同埋 JVC 咧，亦都出咗個車機啊 ，Sony 啊1690，JVC 係1680啊，咁就其實喺九龍嗰邊呢就好多，如果揸車嘅人都知啦，就旺角黑布街、九龍城啊、土瓜灣一帶汽車音響鋪啊，其實都已經有賣噶啦。咁兩款呢亦都係 FM 同埋 USB 插頭可以支援到 iPod 同埋 iPhone 噶啦。咁就 JVC 嗰邊更加呢就有藍牙無線播放同埋 AM 噶。咁另外啦，阿 Water 亦都提到啦，就話講咗好多啦，有關呢個 dealing room 方面啊，即係到底係點樣去即係去做講開中國講咗 dealing room， 唔係因為講開呢個 Grossmith 唔係講笑嘅，即係我哋嘅範圍好寬嘅，無邊界嘅我哋。係啊，你終於感受到呢個國金交易所嘅 freedom 咧，free speech 啊嘛，我哋同埋我哋呢度冇保密制嘅，台底又冇錄音機咁啊嚇，冇啊，我哋不記名嘅嚇，我哋有 archive 㗎，係啊，話唔係啊嘛，係啊，我哋會喺你完11點鐘打後，我哋已經啊 PA 哥哥會將我哋嘅成個節目擺上 archive， 要參考下行會，可能要簽啲保密協議㗎嘛。冇㗎，我哋呢度係要簽反保密協議嘅。哇犀利！係啊，唔好意思，我哋呢度係即係其實都幾 free 㗎。你做多幾次嘅時候咧，你越嚟越會知㗎啦，係咁抽到時間可以㗎。你其實已經話下個禮拜二都得閒㗎嘛？係啊，你走唔甩㗎啦，我會奪命追圍 call 你㗎啦。咁就而家先睇翻啊，就道指方面而家跌緊79點嘅13,158 13,161點啊，啱啱跳一跳跌77點嘅。咁至於標普500指數1396點跌緊7點嘅。咁仲有咧呢個歐元對美元方面有13239啊，咁如果睇翻歐元對日元方面呢，就上到110.47嘅位置啊，咁如果係dollar yen 呢，就8346嘅，咁至於紐約金方面呢，1650.8美元嗰陣時跌緊16個半嘅，紐約期油方面106個半啦，就跌咗2.07嘅，咁其實呢Grossmith 嗰度咧，對你嚟講係一個嗰封信啊，嗰封信對你嚟講咧係特別引發到興趣，因為你自己本身兩邊都做過，所以我哋嗰陣時我哋做啲 AI 管理層，其實成日都好成日都問，喂，大佬你賺嗰啲錢係客錢定係？即係我嗰陣時同啲同事爭取啲花紅啊，咁啲老細董事會通常都會就梗係抽秤嘅，因為呢啲係franchise 係個機構嘅客戶嘅錢，點解要發花紅俾啲 trader 啊？咁啊，咁就要收啲精神去解釋點解啊？咁因為當時嘅 management 唔係 trader 出身啊嘛。咁就算係trader出身，即係次我講年尾都每人都 justify 即係都自己嘅存在啊，或者 justify 自己嘅 bonus。咁但係我成日都從一個比較，我覺得係比較平和啲或者比較中立啲講嘅。我覺得就係話個機構如果係獨立地存在，佢可能賺1蚊。有呢個人嘅存在咧，呢個人自己存在，可能佢哋賺1蚊。但係如果個機構加埋個人咧，就可能賺到3蚊嘅錢啊！因為你可能個人或者個團隊帶到一啲產品嘅優勢啊嘅能力俾個機構。以前啲客可能淨係做貸款嘅，咁佢銀行每年都可以賺喺佢身度賺1蚊。但係而家你話我哋開始做啲對風險對沖啊，諸如此類啊，咁可能喺個客戶身上賺到3蚊啊嚇。咁如果咁調翻出嚟，如果個 trader 冇咗個機構，
係咪可以賺到錢咧？可能真係未必會賺到錢。但係咪因為咁樣個機構就話，你冇我你唔掂，你唔應該鬥呢個人工咧？咁我覺得咁又係即係唔應該咁講，違背咗個邏輯啊嚇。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大家喺好多情況之下，大家都係會依賴大家嚇。咁但係想講翻就係點解要對呢封信好大感受咧？就係話所謂個 bankers 同埋 trader 嘅爭拗，或者喺外部嘅競爭咧，係常常都會發生嘅，係喺好多嘅機構都會發生嘅。即係令我回憶起即係當日打工嘅時候啊，即係呢啲好多嘅場面咯嚇。即係好似聽到首歌咁啊，就有好多嘅回憶出嚟。唔係諗起呢首歌，係諗起當時情景。係啊。咁但係其實如果睇翻銀行咧，其實嗱，例如你正話咧，其實係提供越多嘅 service 俾個客咧，可能會更加一條龍服務噶嘛。但係正就係金融海嘯之後，好多銀行因為 supermarket 形式嘅服務咧死咗啊嘛，太大啊嘛，所以而家要佢拆件啊嘛。係，我係支持拆件嘅。我覺得因為金融風暴之後咧，其實銀行嗰個 moral ground 咧，個道德高位係完全冇晒嘅。雖然有啲我識啲高盛嘅同事，佢就話，其實我哋唔係要美國政府，美國政府逼我要錢㗎，諸如此類嚇。可能呢個係真相，但係無可諱言呢，美國政府俾到一個咁嘅 credit 嘅 support 俾啲銀行，令到銀行可以啲隔夜錢係借得好平，亦都令到喺金融風暴之後嗰一年呢，大部分銀行吹定係揾好多好多嘅錢嘅嚇。係咁自願又好，被逼又好，其實你係靠政府最少嚟講係翻生啦嚇，翻生啊！第二就係靠政府嚟講係賺咗好多錢嘅嚇。咁賺到錢之後，通常銀行就諗住任務出到人身上，就派花紅派得好爽手啊！咁呢樣嘢其實係的，而且確係野外公憤嘅嚇。甚至即係美國嘅市場同英國已經差遠，英國更加係保守啊！即係我以前曾經服務過英國銀行啊，我有啲舊老闆都幾辛苦啊！即係佢喺個工作壓力係好大。美國相對嚟講個工作壓力係輕啲嘅，因為美國人基本上係崇拜英雄嘅，佢信資本主義呢樣嘢嘅。但係都係你睇啲 banker 去國會聽證會啊，俾人哋即係鞭策到啊！即係其實個議員好似我哋而家競選特首咁，你完全都係兩碼子嘅事，即係用啲民意去，即係要我選票啊！即係佢做好多嘢，其實係我選票嘅嚇。咁但係你睇到，我想講翻就係真係啲銀行喺金融風暴之後咧，唔多唔少係有啲係道德破產嘅，即係變到唯一可以重建呢樣嘢，真係將將佢分工咯，有啲嘅服務小市民嗰啲銀行政府支持嗰啲係說得過去，但係政府即係你呢啲高風險啊，或者係trading 主導啊，或者係做好多高風險嗰啲，你再要求政府去支持你，因為個系統性風險啊，你 too big to fail 咁，我覺得就好難講得過去嘅。咁我覺得拆咗佢之後，可能對銀行可能係賺唔到咁多錢，但係可以係一個俾人哋更加接受到嘅道德平台嗰度再建個生意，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咯。我覺得應該一放鬆一步去睇咯。我覺得咁但係到時有好多客又會調轉頭咧，可能就話即係提供 service 唔夠完善。咁係噶，服務係冇咁好，即係呢啲肯定呢個世界冇 100% 贏嘅嘢。其實好多銀行嗰陣時去抗拒呢啲分拆嘅壓力，就講嘅 exactly 就係呢樣嘢，就係話唔得，我而家為客戶提供好嘅服務，客戶好中意嚇，你而家拆咗我哋，我再唔提供到，咁我覺得。樣嘢都係一個取捨啦，兩害取其輕。咁我估喺而家呢個 moment，我估去重建一個銀行嘅道德基礎係緊要過話我要提供完善服務咁樣啦。我覺得肯定大部分客戶都接受嘅。咁但係對銀行本身個打擊好大嘅喎，係。我估對一啲所謂 universal bank 即係咩都提供嘅嗰啲銀行嚟講，係佢哋會極力反抗㗎嘛。但係我估呢個大勢所趨，佢都冇辦法啦嚇。但係對有啲銀行
但係我覺得銀行譬如有啲投行咁樣，更加變到就比較專精一啲啊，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譬如岳富齊咁樣，佢係專攻係要做 advisory 嘅，佢做 M&A 顧問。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係佢做得好好，佢都雖然其實係難做嘅，即係單賣一樣嘢咧，其實係你一定要做得好出色咯嚇，先至可以揾到個競爭優勢。但係調翻轉頭，如果將成個遊戲規則改晒，個人都係咁樣玩法嘅時候，可能亦未必咁差咧。可能即係喺過去嘅日子，如果你係一間 boutique，你淨係做一份服務嘅咧，你可能即係相對起一啲所謂 universal bank 一啲全面性嘅銀行嘅係好吃虧，因為人哋由開戶開 saving 戶口到外匯，對transaction banking 啊，對私人銀行好細要開成，佢全部都可以幫襯一間銀行做，你肯定係呢樣嘢係吃虧咯。但係如果以後嘅遊戲規則話根本冇可能嘅嚇，投行就係投行嚇，商業銀行就商業銀行咁。唔係未嘗唔係一件，即係成個營商環境改變咗之後，可能大家都可以揾到食都唔出奇嘅。係呢個其實咧時代嘅轉變啊，即係有必要咧因應住唔同嘅情況咧去做一啲改變出嚟嘅。咁美股而家跌緊66點啊，13,173點。咁好多謝阿 Walter 咧，今晚冇咁講嚇，呢個係我處海下海啊。係啊，喺 DBC 嘅處海下海，以後陸續有來。係啊。咁我哋會幫你做宣傳多啲。係啊，咁其實還人情債啫嚇，就係冇啲咁嘅事。你遲啲係會好開心喺呢度繼續做嘅啦。咁就聽日星期3啊，就會有馬跑嘅節目噶。咁就到咗星期4咧，國金交易所嘅時間咧，先會繼續同大家見啦。咁多謝 Walter 先，今晚好再見。